我哋影下早晨背影啊嘛。係咯，好少少啦，即係放狼，即係哦 Minecraft 啊，放狼啦！一開始係狗嚟嘅，劈咗佢一下咪狼咯。跟住咧開咗個窿俾啲嘢走晒出嚟，自己坐埋生存，跟住死喎。啱啱冇着裝。係不過嗰個係我玩㗎嘛，我自己玩過生存地圖，一次 game 我都冇錯過，不過死咗好多次咁解啫。玩困難喎。我俾害死咗。玩困難喎。我俾你害死咗啊！咁大家我其實想拍一隻 game 咧係 SCP 啦，係啦 SCP， 我想拍多次嘅。咁希望大家可以喺如果知嘅話喺 comment 嗰度留個網址俾我玩。咁我而家唔知點解咧，我 YouTube 個頭像好似換咗又好似未換咁，好神㗎。我整咗一個自己嘅頭像啦，自己畫出嚟。唔可以影其他人，咁樣侵犯人哋。如果大家有睇嗰條 New Felix 咧，真係勁好笑喎！個同學着體育服話我係仲好懶醒咁樣咧話，喂 Felix 你嗰度着體育服，喂你一定有體育堂啊！真係好懶醒。喺我認識嘅小學朋友中有一個係咁，佢明知人哋唔知嘅嘢咧，佢前面一定話你知唔知啊？佢都未講，佢就話知唔知？你知唔知啊？嗰個人咧，前面嗰個英文字母同大 J 哥嘅英文字母一樣，後面係王者嘅英文。大家唔知道自己揾下咯。咁咧，之前小學嗰陣時。佢屋企啲嘢，我唔知發生啲咩事，佢就會話：你知唔知啊？你知唔知啊？你知唔知我琴日屙屎啊？喂，你屙幾多督我都唔知啦。可能你屙爛屎，唔怪你。腸胃唔好。shit 啊！我唔得燒，冇得燒添係。咁咧，如果清啲嘅話，我哋下次叫媽咪買嗰個咩啊？咩啊？媽咪資助我哋買嗰個，叫我哋阿媽資助我哋買嗰個希嗰個 cam， 因為佢可以 cut 啊嘛。我手機都得啊。你手機有咁清咩？清過你手機少少咁耐咧。今日嘅係唔可以食咁多。話說咧，而家就試喺度 down 下巴哈姆特基地圖啊，Minecraft地圖。我仲想玩嗰個。大家如果有啲咩 game 想我自己拍出嚟嘅咧，可以喺 comment 度留言，咁我就拍嗰啲 game。哇！都單車，全部我㗎。屎啊！屎唔係攞嚟食㗎。我屙㗎。將我啲人根本 get 唔到小學嗰啲嘢咯 ，get 都 get 唔到咯。啱啱呢兩個黑影。好懷念小學雞。我唔懷念小學雞，但我懷念小學咯。每一隻手指，一青筋都爆埋啊！就喺中學同人打交啊！收皮啦你。中學係一個好恐怖嘅地方嚟。我覺得好啊，因為我基本上冇乜功課。好話咁快就嚟到我哋呢個 XX 商場啦。還有10幾分鐘，肯定有人會睇。唔肯定。咁我哋由15分鐘開始 cut 片啦。
停機啦，15分鐘，15分鐘停機，跟住 part two。細個啦。邊15分鐘邊有咁快啊？飛碟個袋好靚。好熱啊！我哋睇下我哋 camman 個袋先。我覺得個袋好型。呢個就係我哋 camman， 行路要行到咁樣。乜到我揸機啊？Felix 屌得，我唔屌得㗎，我唔係咁隨便嘅啊。Freddy 同我啲私人恩怨。你睇下而家幾多點？好啊，15分啊，15啊。好，15分15秒停機，3、2、1，拜拜。